大家好，今日我玩一個脆皮冰山，不過係用顏料。首先要用黏土，啡色嘅一個混合大嘅冰山。首先啡色，跟住係核突嘅黑色、黑色。呢個好多，因為我好少用。屎同埋黑色，跟住係少少嘅綠色，核突嘅顏色。睇呢啲，跟住係紅色血嘅顏色。跟住係我最中意嘅藍色，但係得好少。跟住係粉紅色，都係正常嘅顏色。最後係正常嘅黃色，跟住仲有少少，跟住就混合，哇！呢度乾咗啲啲，哇！開頭係幾靚，不過有黑色就，有屎色，最後係咩顏色咧？你哋估下？呢度都 OK 嘅呢度，但係後面黑色就緊呀，好大嚿，未試過咁大嘅。混晒我啲大嘅黏土，細嘅我都有，但係得好少，唔夠啦。哇！呢度又係乾咗嘅，成日都有啲乾㗎。封合咗嗰啲密實袋都係會乾。死啦！頭返底先。最後係呢個好深嘅啡色，跟住搓成一個圓形。好大嚿，擺馬桶隔離喎，啲人會唔會覺得係一個大嚿屎？但都冇咁大嚿屎。可以啦，跟住顏料，跟住倒落個杯度。多啲，OK，夠啦。跟住倒落去。哇！個杯。
食唔食屎啊？你醬㗎，你望下藍莓醬嚟㗎。再倒多啲顏料。咦？之後我又做一個呢個係杯嘅冰沙，咁樣咔咔咔聲嘅，唔好抌呢個杯。大家倒咗先。藍莓醬嘅屎啊！跟住剩翻一啲啲啦，咁樣倒啲顏料喺周圍嗰度，就好似嗰啲，就係嗰啲冰一聲就好緊壓㗎。嗰啲多啲顏料。滴到添。而家用咗個掃咁樣擺塗滿嗰個杯。OK 啦，跟住就填呢度。屎，填屎，藍莓醬嘅屎啊！有冇人食啊？10蚊一嚿咋，好大嚿㗎。跟住整緊我加啲閃粉，因為靚啲。嚿屎可能靚啲。好抵啊！咁大嚿屎，新鮮出爐㗎，啱啱屙嘅人。係啊，大笨象屙㗎，好難得先有㗎。大笨象10年先屙一次屎啊，唔知點解。只有一嚿㗎咋，10蚊咋，幾抵。爭呢度少少，用翻啱啱嗰啲顏料，因為佢多好多。哎呀，手震。有好多顏色，金色嘅屎，哇，好靚嘅屎，有啲粉紅色嘅屎，嗰啲醬又幾好味，哇，仲有紫色添喎，哇，靚死，仲有粉紅色閃粉添喎，哇，靚死人啊！有冇人食啊？填下佢先。聽日記得睇啊！哇，幾靚，閃 bling bling 嘅，整加啲紫色，好似冇乜色。
唔夠屎。聽日見，拜拜，下次見，聽日見。